分就好似呢支嘅，粗翻少少。係。咁下次佢就想玩一條咁幼嘅竹，但係要咁長嘅。咁佢見到門口已經睺咗好耐㗎啦。其實由前兩個客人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企喺嗰度咧，捉住我條竹咧摸咗好耐。我留意到，但係佢一定行咗入嚟之後都冇問我，咁我以為佢係真係純粹好奇。係啊，嗰條竹啫，咁由得佢咁。點知佢又行緊出嚟又捉喺嗰條竹喎，咁我就覺得好奇嘅，咁我所以慢慢行出去問下佢想要咩嘢。嗱，呢個就係呢間鋪嘅特色嚟。呢間鋪嘅特色就係咁，係幫人解決問題嘅，唔係就係賣嘢。如果就係賣嘢有乜意啫？你擺喺度有人買嘢咪買，唔買就算咯，走啦，係咪？但係唔係，我哋就係有一個幫忙嘅心。Hello。可以啊，我拎可以俾你睇下，有4款，可以拎出嚟睇啊，唔緊要嘅。邊個啊？你細個嘅時候？哇！如果你六角形嘅話，你屋企人應該好有錢啊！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有錢家庭先用呢啲六角形。係咪？係啊，富貴㗎應該係。我哋用一啲真係好簡單嘅，就係紅蘋果啊，呢啲都係啲平嘢。嗱，呢個都係比較普遍嘅。以前啲全口係細個嘅，因為大個貴啲㗎嘛，咁啲人都要考慮，又要擺多啲糖果，糖果又貴㗎嘛，又係唔捨得買咁多，咁所以通常用細全盒嘅。呢個咪就係紅 A 出㗎？係啊，紅 A 出嘅呢個。紅 A 係香港嘅製造商，係啊，做膠嘅。係幾十年。我諗係7幾年啩，我可以抄下記錄先得。我真係唔知紅 A 幾時開始。我爸爸同佢合作嘅時間就係因為紅 A 開始喺香港盛行，咁所以佢就同佢合作。點解合作咧？就係嗰個行街嚟到我哋鋪頭，然之後問我哋想唔想買一啲塑膠產品。咁我爸爸話 OK， 但係我哋想要有個佢嘅招牌，咁就紅 A 就整一個紅 A 嘅招牌喺我哋門口。就係而家呢個。唔係，冇咗啦。嗰時嗰個招牌，有機會俾翻啲舊相你睇到。然之後下邊寫住朱榮記，就係上邊係一個紅 A 嘅標誌喺度。紅色嘅紅 A 標誌喺度。好出。跟住又 A 咁。係啊，好犀利㗎！嗰時差唔多嗰時叫做有代理嘅情況底下先會有呢個招牌。咁嗰時就係開始就我哋同紅 A 合作，咁所以係2代人，佢哋都係2代啦。佢女而家話事啦，佢哋係啊。佢哋除咗出全盒，仲有出啲咩？最吸引我諗有好多不過我諗最多令人記得嘅就係啫喱杯啦。哦，就係入邊嗰個。係啊，啫喱杯。我想要呢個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，我俾咗新嘢你。但係呢個14蚊喎。14蚊，哇14蚊半。黐線蚊嚟嗰嘢。要啊。下次去。呢個1500。呢個1500。但係呢兩個都係1400。呢兩個都。你可以買大嘅呢個。要咁貴㗎而家，因為紅 A 嗰個唔出咗好多年，係講緊20年到啦。我哋呢啲唔係用過㗎，都係新貨嚟嘅。限量版定係點樣？而家係買一個小貨。絕版咗。絕版，而家仲。值啊！我諗而家你買埋呢一個，買多即係我俾1個你之後咧，可以剩翻5個啫。買晒佢咯，真係要一個得啦。真係有機會，真係喎。嗱，講真喎，你有遠見嘅話咧，真係可以賣晒。不過我會唔會賣晒俾你？留翻俾你啊！唔係唔賺呢啲錢。唔係，同埋加上我唔會買咁多個俾人嘅，一定係最多1個。唔可以咁樣。係啊，我哋壟斷唔得，唔可以。奇貨可居。奇貨可居，呢個又係講壟斷，真係好搞笑呢兩個。收現金㗎呢度 PayMe 或者係 FBS 都得。我有轉數快，我有轉數快。係啊，可以啊 ，FBS。你可以完全話俾你聽係新嘅，因為我哋係未開盒嘅。不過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哋淨係擺喺我哋嘅倉度都有20幾年。係啊，唔係淨係喺紅 A 廠，
喺倉紅呢廠我更加擺落去啦。但係我哋嘅倉都20幾年啦。係啊，升咗成100倍誒幾十倍啲細個好平，30-40蚊啫嘛呢個。有可能真係，有可能係但係我買翻嚟就唔可以要呢個價。哦係，我咁講啫。唔係唔緊要，傾下，因為呢個事實上面係咁嘅情況啊嘛。大家明白呢個係貴嘅，但係係有價值嘅咯。如果你真係要 keep 嘅話咧，呢個全盒真係可以 keep 2代都得嘅，2代人。我自己嗰個全盒都係 keep 咗2代人。會甩色㗎，甩唔到。哦係咩？除非你刮佢啊。因為以前有啲 chip 係會甩色。係啊，紅 A 嘅質素啊，你可以放心。紅 A 係講求質量嘅。我以前細個張紅 A 凳而家仲喺度，幾十年啦。哦係喎，我哋都有。係啊，嗱，擺明啦，呢個唔係我正我講。阿公嗰度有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即係唔係淨係我講咯，因為好多人都係咁樣嘅。嗰啲膠凳仔啊嘛。係啊。我係着鞋啊。雖然變咗色，嗰個顏色係舊色嚟嘅，舊下慢慢舊嘅，但係佢仍然都係硬淨。啞色咗咁樣咯。係啊。而家鮮紅色咁樣嘅。係啊，會啊，因為我哋有經驗啊，呢個好，我問親人都係有呢個經驗啊。我屋企都有張凳係擺咁耐嘅，我係唔察覺嘅呢樣嘢。如果唔講起，唔知道原來有咁嘅情況。睇下，唔緊要，呢樣嘢睇下，可以啊。如果你要有，我攞個新嘅。